產生嘅，同埋我哋點樣能夠控制減少你有癌嘅機會。嗱，第一頭都講咗好多要食啦，你有幾樣嘢我哋唔好食，即係要好小心唔好食嘅。亦都講到咧，我哋有啲嘢要避嘅。嗱，其實癌症一般嚟講係有3方面。點解一個癌細胞會形成咧？我身體裏邊好好地啲細胞點解會突然之間會變咗癌細胞咧？咁樣咁啊，主要咧就係熄咗先啦，我陣間先開。我而家用住我陣間先開，你熄咗先未夠。嗱，咁點解咧？嗱，其實咧癌細胞咧係因為受到某啲刺激。即係個細胞本身受到某一方面嘅刺激，佢就要如果冇咩刺激咧，佢就唔會變個細胞唔會變癌嘅。但係受到某一種刺激咧，佢就要變癌啦咁樣。嗱咁譬如舉例嚟講，而家有3方面嘅刺激，我哋係通常係會有嘅。第一食物咧，佢講嘛，即係其實嗰啲就係化學嘅刺激。無論你話譬如話點樣化學刺激？你譬如話你話我食鹹魚咁，搏命食梅香鹹魚咁，梅香鹹魚裏邊有一種化學嘅嘢喺度咧，就刺激你鼻咽即係咽喉嗰個啲細胞。咁佢成日食梅香鹹魚咁，咪刺激個細胞，個細胞咪變咗癌咯，刺激太過多。嗱，你食到癌叉燒，大家唔好睇住我啊！嗱，你喺屋企自己整叉燒就冇問題嘅，你出去出邊燒臘鋪買啲叉燒咧就有問題啦。嗱，大家要知道咧，你出邊買燒臘鋪買叉就紅當當嘅，好紅嘅，紅到好靚嘅。你喺屋企燒係燒唔到嘅，我包你燒唔到咁紅嘅。咁點解咧？原來佢出邊嗰啲商業嘅叉燒咧，佢係用某一種嘅嘢咧係油過佢、醃過佢嘅。咁嗰種嘢咧係一種燒嘅一種咧，嗰種嘢就會刺激你嘅食道咧，就引起你食道癌啦。嗱，頭先話煙點解唔可以食煙肉咧？即係嗰啲譬如話你話或者係煙嘅魚咧咁樣。咁因為嗰啲用佢嘅方法嚟製嗰種煙嗰種魚咧，係有一種化學嘅成分咧，係刺激你食道，就引起食道癌食得多。嗱，牛肉生牛肉，你搏命食生牛肉，日日食生牛肉咧，就會引起大腸癌。我哋係都知啦，因為原來咧生牛肉裏邊咧熟咗就冇問題喎。生牛肉裏邊咧有一啲嘅化學成分咧，就會刺激大腸嘅黏膜咧，引起大腸癌。嗱，即係呢個係譬如話化學啦。咁另外一啲係放射性嘅，頭先已經講過啦。譬如放射性，你有咩叫放射性？譬如太陽先嚇，你日日走去咧曬太陽，有好多鬼佬咧搏命去日光浴嚇，即係唔係都走去曬太陽，其實唔好㗎，對皮膚唔好，因為太陽裏邊咧有一種叫做紅外線同埋紫外光兩樣咧係放射線嚇，放射性嘅線咧係刺激你皮膚嘅細胞。你太過多嘅時候咧，你皮膚嘅細胞即係受唔起嘅時候咧，佢就會開始變癌啦。咁所以呢嗱，譬如你話頭先點解我話聽嗰個電話聽得多，因為聽個電話裏邊有啲微波咧，嗰啲就去到你個腦度，咁一路去咧，你腦嘅細胞咧太過多受個刺激咧，就會變癌啦。嗱，平時你冇㗎嗰啲冇細胞，你唔會無端端會受啲刺激啫。但係你嗰時候就會啦。點解方醫生成日都叫你唔好去照呢個或者掃描啊，唔好去照牙醫嗰啲啊？因為嗰啲係放射性嘅嗰種嘅化學成分咧，就會令到你淋巴癌開始淋巴細胞受唔起啦，就有癌啦。嗱，日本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落原子彈嘣一聲落喺廣島落喺長期兩個即係原子彈落去咯。咁啊又話哇死啲人多啦咁，其實個原子彈本身個威力咧唔係死好多人啫喎。跟住後年20年咧，日本好多人死嘅，點解啊？甲狀腺癌，因為嗰啲原子彈啲輻射線咧，就一路喺空中嘅，成20年都喺度即係唔散。咁嗰啲輻射線咧會刺激你嗰個甲狀腺咧嗰啲細胞，因為太過多刺激佢就變癌啦。嗱咁即係你話無論係放射線乜嘢都好啦，嗰啲都會引起癌。或者另外一樣嘢就係咧譬如空氣，空氣污染會引起癌嘅喎。好多人話翻大陸咧就要小心。好多人話我而家翻大陸唔掂啊！我而家喺美國都幾好，但係我而家翻去以前，譬如我喺武漢嚟嘅，咁我一路喺武漢但係冇嘢。但係而家我翻去武漢咧，我就一日到黑都咳，翻嚟都咳。咁點解咧？因為武漢係重工業區咯。咁於是嗰啲佢哋係燒啲煤咯。咁於是空氣咧就滿咗好多啲硫化氫啊嗰啲咁嘅化學成分啦，咁你就日日喺度唞氣喎，聞喎，即係呼吸喎，咁啲空氣就刺激你個肺咧，你個肺裏邊嗰個黏膜啊，嗰個即係或者你話食嗰個氣管啊，咁於是咧刺得多咧，佢咪有肺癌啦，即係支管
癌咯。咁變咗即係而家最近中國大陸咧好多係水咁，水裏面有好多嘅污染啊！你嗰啲污染水，啲水飲得太過多，啲污染咧又引起你好多即係裏邊嗰個腸啊嗰啲癌啦。嗱，所以第一樣要記住，如果我哋話點樣能夠防止癌嘅機會咧，你知道有某啲嘢咧，你要盡量避免嘅啊。即係譬如我講話鹹魚咁，鹹魚裏面已經知道係已經研究過，已經證明晒㗎啦。鹹魚就係因為引起鼻咽癌嘅。點解咁多廣東人有鼻咽癌咧？就因為廣東人食鹹魚。頭先方醫生話佢唔知點解北方人唔聽到有鼻咽癌，北方人唔食鹹魚噶嘛，特別唔食梅香噶嘛。你廣東人就望命食，咁於是有呢個問題啦。咁所以我唔係叫大家唔好食鹹魚，你耐唔中食一餐就好。如果我好中意鹹魚梅香咗，你一餐食咧，你嗰個鼻咽嗰度咧就頂唔順，受唔到呢個刺激啦。嗱咁我哋要防，即係要呢啲係要預防啦。嗱咁呢個就係講我哋要知道乜嘢引起癌而要防癌嘅。嗱另外一方面，我要睇一個咁我哋身體點樣能夠抵抗啲癌咧？嗱呢個係另外一方面啦。嗱即使你話就算話唔緊要，我有癌細胞喺我身體都冇所謂，我身體有辦法，唔需要食藥啊，唔需要手術啊，我身體有辦法搞掂嘅咁樣。咁啊，點解個身體點樣抗癌咧？嗱，我哋最近頭先方醫生稍微講一講啦。我哋以前咧一路嚟，我哋都醫生，我哋認為咧，你身體冇癌噶嘛，即係話咧，如果你有癌，譬如你話你有乳腺癌，就因為你身體有乳腺癌嘅細胞啫嘛。如果你冇乳腺癌嘅細胞，你就唔會有癌噶嘛，係咪先？譬如話大腸癌咁話，某人冇大腸癌喎，而家阿 Peter 坐喺前邊啦，佢哋冇大腸癌，因為佢哋身體裏面冇大腸癌細胞啊嘛，咁啊梗係冇啦。譬如我有嘅話咧，咁啊梗係有啦，你身體有大腸癌細胞嘛。其實原來唔係，原來我哋一班人咧，我哋每一個人咧，我可以話咧，我哋坐喺呢度每一個人咧，都有身體裏邊咧唔多唔少都有癌細胞嘅。但大家唔好講大家嚟試啊，今日係年初四係嘛？即係話即係個意思係話咧，嗱，但係即係我哋都有嘅。我哋而家即係因為愛滋病個研究，我哋發覺啦。咁你話哇，咁我哋個個人都有原來有少少癌細胞，唔係呢種就嗰種喺我哋身體喎。點解我會唔會？點解某人就癌細胞話有癌症又要乜？點解我有癌細胞？點解我有咗十幾年點解我會冇癌咧？就因為你嗰個癌細胞個數目好少。咁你話咁點解佢會多咧？嗱，就因為某一個人有癌咧，佢癌細胞多到咩程度咧？多到身體嗰個抗疫系統啊！我哋頭先講呢樣嘢啦，能夠撳住佢，唔俾佢成長成為一個癌嘅。嗱，最近咧，屋崙咧就有啲問題，治安唔好啊，佢又唔夠錢喎。佢話要警察出到咧，要將警察要有啲警察咧，要將佢咧嚟到炒魷魚啊！即係冇錢啊嘛，我哋政府冇錢唔請咁多啊嘛，所以有一啲咧就話你要做好，你唔好翻工啦，我要辭退你啦。嗱咁樣我係唔得喎！如果我哋屋崙已經喺呢度咧，已經嗰個即係治安咁差啦，你仲啲警察你仲要少啲警察，咁我哋實死個咪越嚟越多賊咯咁樣。嗱，你身體裏面就係咁樣啦。而家我講個抗疫系統，嗱，我講一樣嘢俾大家聽咧，你就會明白我講啦。有啲人話咧，某人因為最近咧屋企有啲家變啊，咁佢心情唔好，或者佢又加上咧佢工作嗰度咧又有問題，就失業又家變，於是咧呢個人咧就成個人頹晒，跟住咧2-3個月之後咧佢有乳癌。或者某人咧，因為最近咧嗰個精神咧係受到好大嘅刺激，佢跟住咧佢大腸癌。嗱，你話有啱得咁巧啫，咁係唔係有啱得咁巧咧？原來唔係，原來咧就係嗰段時候啊，大家都聽過百病重生啦。當你有咩嘅時候就百病重生。就點解咧？當你係一個人喺一個整真精神壓力係一個好頹喪嘅時候咧，或者好憂鬱嘅時候咧，你嗰個抗疫系統咧就一落千丈。咁咩叫抗疫系統一千丈咧？原來咧我哋身體裏邊咧有一啲細胞咧係同癌症對抗嘅。但大家頭先又講白血球，大家都知道啦。如果你白血球多，即係話夠嘅話咧，咁你就根本上咧就你菌都少啲嘅，即係你有菌入嚟，但係呢啲白血球我搞掂啊！呢度有一班賊入嚟，我哋警察局人強馬壯，1、2、3出去捉晒佢，咁咪冇事咯。嗱，但係咧，如果你話我警察都唔夠人喎，
得2丁喎，今晚夜晚黑喎，得2個人倉間喎，佢有成3批賊呢度就做嗰度，咁你嗰2個警察點解咧？去得呢度唔去得嗰度，係咪咁先？呢個就直情咧就係我哋有冇癌嘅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嗱，原來咧就講癌咧，原來癌咧我哋身體裏面有一種細胞，白血球細胞係專係對付癌症嘅。如果唔係我哋，如果冇嗰種細胞，我哋個人有癌啊！我擔保你，如果冇嗰種細胞，我哋過幾年咧，我哋個個都有癌啊！因為你啲癌細胞開始你冇人捉佢啊嘛。嗱，呢啲癌呢啲特別嘅白血球咧，我哋叫做淋巴殺手嚇，即係頭先我就呢個做 killer lymphocyte 有個名嘅，即係嗰一類嘅細胞咧，就專係去捉癌細胞，去殺癌細胞嘅啊，同埋咁即係嗱咁樣，即係換咗個話講咧，如果你話我身體抵抗力好好。我講免疫系統咧，咁你就算有少少癌細胞，你話哎呀我食鹹魚食得多啦，咁你嗰度咧，你個鼻咽嗰度咧開始有4-5粒細胞咧就開始變癌啦，都 OK。你嗰啲淋巴手都紅紅聲去咗好多啊嘛，你身體，你即係你或者個國家好多軍隊啊嘛。幾十萬個兵啊嘛，咁咪去咯。咁於是咧就能夠將你咧能夠防止咗你成為鼻咽癌個情形啊。所以咧嗱，而家我講2樣嘢，今日即係我哋問問題之前，我有2樣嘢講。第一咧，你想防癌，你就要盡量避免某一方面嘅刺激，等你唔好刺激你身體某一方面嘅細胞，等佢變癌。譬如你話你食煙咁，食煙最論盡啦。點解係人都知食煙引起肺癌，係人都知呢樣嘢，唔知係最咁啊？因為食煙草裏邊咧有一種即係嗰啲就香煙啊，譬如香煙啊，試過啦，裏邊有一啲嘅有啲化學成分，卡先嗰啲他啲成分咧就會嚟到你嗰個肺嗰度嗰個氣管度咧，一味刺激一味刺激，你一係食3包煙2包煙，每食一食咧就刺激，咁你嗰個細胞頂唔順啦，我要變啦，咁咪變咯嚇。咁你如果你係咁嘅話，你唔好食煙。你如果一開始戒煙就爭好遠啦。一解你由從嗰日開始咧，你再冇嗰種刺激啦，咁你嗰個細胞就唔會話太過犀利就變啦。咁你戒煙咯，係咪先？咁你話你中意食鹹魚啊，咁你就唔好就食少啲啦咁樣。呢係防止啦。咁另外頭先我又講呢個食物就幫你嘅，你話食菠菜又食咩金針菇嗰啲可以咁樣做啦。嗱咁嗱，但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就係你預防啦。第二你要加強你身體個抵抗力。美國而家冇錢啊，佢話要裁軍啊！我唔知你有冇聽過？而家如果你哋聲心美國，因為美國窮啊，窮到咩咁啊？佢話而家國防要裁軍。咁我以為你國防你裁軍好危險嘅喎，咁啲敵人點啊？咁啊唔知點啦。咁而家同樣咧，同大家講咧，警察局又係，如果你嗰個治安唔好嘅話咧，你應該請多啲警察，就唔係話要少啲警察嘅。但咁我而家首先講我哋點樣能夠幫助我哋身體個抗疫系統，特別。幫助你唔好減低你嗰個淋巴殺手。如果你個身體嘅抵抗力強嘅時候咧，你就會能夠有少少癌細胞都要抗到啦。嗱，頭先中國福建佢唔知點解佢2個有同樣嘅癌嘅，都係嗰樣癌啦。點解一個人咧3個月就死咗，另外一個人咧3年都未死咁？咁就因為咧佢嗰個3年都未死嘅人，就可能佢雖然有咗癌，但係因為佢嗰個防疫系統好強啊，一路都同啲癌細胞撳住佢，但佢唔能夠即係唔能夠咁猖狂啦。好嗱，我哋講講，首先好簡單講，我講話原來咧最緊要咧，我哋防癌嗰個抗疫系統咧，唔係食乜嘢嘢嚇，或者唔食乜嘢，我哋點樣能夠建立起我哋嗰個防癌系統呢個叫免疫系統咧？原來咧係同我哋一個人日常生活嗰個心情嗰個有好關係，所以我就講到咧工作同埋家庭嗰個壓力。熄燈睇到啊？睇到嘛？睇到個因素啊？咁好嘛？咁好啲係嘛？OK。嗱，我哋睇嗰個工作家庭因素壓力。嗱，你食乜唔食乜嗰啲就你可以咁做，但係我哋每一日咧，我哋做人每一日咧都有家庭嘅壓力同埋工作壓力呢兩個因素。嗱，呢兩個因素原來咧係會引起免疫同你個免疫系統有關係，即係話咧，如果你唔需要日日夜擔心你屋企裏邊嘅嘢，你講咩叫屋企嘅嘢啊？柴米油鹽醬醋茶啦，一方面啦，家庭嘅關係啦，夫妻關係，仔女孝唔孝順，
好多啲嘢。嗱，如果原來我哋好多擔憂咧，呢啲嘢原來係會引起你嗰個抗疫系統跌嘅。有啲人唔知啊。工作一樣，如果你話你工作你工作裏邊好多嘢擔心嘅，你又成日驚住俾人炒魷魚嘅，或者你做生意成日都驚住蝕本嘅，咩又憂心忡忡咧？你又會令到你嘅防疫系統咧向走下坡。乜嘢叫走下坡？我哋可以計過咧，你嗰個淋巴殺手個數目係向下跌嘅，好簡單。嗱，其中有一樣嘢係好緊要嘅，就係咩嘢嘢咧？我大家都應該好清楚，就話咧，最能夠令到個防疫系統向下跌咧，最緊要嘅因素就係瞓覺，唔夠瞓啊！如果一個人咧能夠一晚瞓得好好，你話我瞓5個鐘頭、7個鐘頭，你哋每個人瞓得好好咧，第二日咧你都精神啲嘅。嗱，但係咧，如果你我失眠，特別長期失眠咧，係對你個健康影響到好緊要㗎。你健康影響唔係話冇精神喎，你假如長期失眠，第二日起身一早起身就打喊路、烏眉瞌睡，唔係呢個原因喎，你攰喎，而係咧，大家都唔知你知唔知啊？你唔夠瞓個輪咧，你傷風都容易啲傷風嘅，容易凍親啲嘅。係咪先？嗱，即係或者食嘢都容易肚屙啲嘅。咁呢個都同你全身防疫系統有關係啦。所以咧，第一我就會提議大家咧，如果你希望少啲癌症咧，或者少啲病添咧，足夠睡眠。有啲人做牙刷嘅，佢話我一日我瞓2個鐘頭得㗎啦咁樣。你瞓2個鐘頭冇所謂啊！你如果你即係2-3日瞓2個鐘頭冇計嘅。如果你3個禮拜都瞓2個鐘頭咧，你頂得順你都開始有病啦，因為你點解有病啊？咁因為你防疫系統開始下跌咯，能夠即係做唔到嗰樣嘢啦。嗱，咁另外咧，呢個防疫即係嗰個防疫，咁另外嗰個或者係超負荷嘅工作。中國人勤力就好，我哋中國人有一個美德勤儉啊嘛。但係你超負荷工作咧，原來對你身體有影響嘅喎，對你健康有影響嘅。你話我要揾錢，我揾3份工我揾3份工做我3份工我做到啊，我頂得順啦。我揾多啲錢啊嘛，點解唔好啫？原來你揾3份工，你工作負荷太過重嘅時候咧，你工作超負荷，你個腦啊，即係你壓力太過大啊！呢份工嗰份工，咁有咩唔好啊？就會令到你嗰個防疫系統啦，又嗰個抗疫力啦，就開始下跌啦。咁呢啲嘢全部咧係會引到你多，即係遲下你有癌症，你唔好賴人啊！就因為你嗰個時候咧就唔得啦，長時期嘅精神抑鬱又有問題啦。就算你話我唔做工，我日喺屋企就瞓覺。咁好啦，唔係啊！但係如果你有精神壓力太過重嘅時候咧，你太過擔心嘅時候咧，你就有問題。我見過唔少人咧，就係佢因為長期有呢個精神負擔、有壓力嘅時候咧，佢就好多病嘅。嗱，呢啲病其實唔單止淨係癌症啊，即係好多即係傳染乜嘢都係㗎啦。即係你即係講過嚟講，我哋嗰個防疫系統我叫抵抗力咧，咁樣講咧。即係如果一個國家又冇兵又冇警察，我同你講啦。咁啊，梗係裏邊梗係亂到不得了㗎啦！咁呢啲咁嘅情況，所以咧就或者高度緊張。我哋係人都會緊張下㗎嚇，但係如果你成日都緊張嘅，你由一個禮拜7日，由起身到夜晚都緊張到不得了嘅，又有問題喎。呢啲你要知道點樣控制啦。我講過捱夜啦嚇，一味捱夜唔瞓啦。捱夜唔瞓嘅人都好多病嘅，我哋睇到。呢啲所有嘅嘢咧，一般嚟講咧，我話呢啲都係同家庭同埋工作係有關係嘅。咁呢啲嘢原來咧係會令到你咧係百病叢生嘅，或者失去內心嘅平安、外在嘅平安啦。點解叫失去外在平安、內在平安？因為我我個女啊，我好錫個女嘅，好乖嘅。而家我女走去搞同性戀喎咁。咁點解？呢個你又唔係冇工做喎，又唔係喎。咁但係你又點樣？又唔係點樣精神緊張咩？但係呢個係內心裏邊唔得平安啦。或者我個仔我仔好叻㗎，攞到博士㗎，又好孝順㗎，又嗰份工作又好啊。而家去吸毒喎，上咗吸毒癮喎。咁你於是咧就引起好多嘅失去嗰個內在平安，或者你心裏邊有好多嘢，或者你好嬲人，好妒忌人。我好憎呢個人，咁呢啲都會失去內心。呢啲所有嘅嘢咧，呢啲因素咧都會令到你嗰個免疫、個抗疫嘅能力係下跌嘅。咁好，咁我哋到底應該點樣能夠幫到我哋
即係話羅醫生你講一輪咁啊，講咪講咯，咁到底我點樣幫到我啊？你就要盡量咧減低你嗰個壓力，同埋你要唔好令到心裏邊失去平安。嗱，咁我哋睇睇。嗱，頭先阿方醫生都講咗，其實我冇同佢約定㗎，我哋兩個嚟咧，佢有佢講，我講，成日都係咁噶啦。咁但係有突然之間咧，我哋有啲相同嘅地方，就係話咧，你點樣先得到內在嘅平安咧？其實我哋頭先所講咧，你冇內在嘅平安，你哋根本上咧，你好辦法好難能夠保持你嗰個抗疫系統嗰個嘅健康同埋健全，亦都好難能夠將你嗰個淋巴殺手嘅數目嚟到建立起嚟嘅。咁我哋頭先講過啦，點樣得到？嗱，我哋呢度話咧，即係話咧，我唔知你點，即係如果你基督徒嘅話，如果你在你個基督徒嘅話，你應該學習點樣能夠相信耶穌基督，等佢俾你個平安。如果大家你喺在座中未曾信耶穌嘅，唔知道我講乜嘅咧，請你咧就或者完咗之後咧，同你傾傾點樣能夠讓耶穌俾你有內在嘅平安。因為耶穌基督咧係創造天地宇宙嘅主宰。嗱，我哋唔係話有啲人我好樂觀嘅，天跌落嚟當被冚嘅。嗱，你天跌落嚟當被冚，你話咁你咪即係你要好樂觀啫咁，但係你始終咧你好多嘢咧個問題未解決得到嘅。你或者有人話你咁樣做，你只係好似嗰啲鴕鳥啫嘛，鴕鳥政策啫嘛，你乜都唔理嘅咁樣。嗱咁其實就嗱，我自己覺得啦，我係基督徒，我做咗成40幾年、50幾年基督徒啊，50幾年。嗱咁主要一般嚟講咧就話咧，你話羅醫生有冇問題啊？有冇困難？有。好多問題㗎，如果我講俾你聽，你坐喺度啊，講3日都講唔完啊。咁但係咧，人哋話我就天跌落嚟當被冚嘅，咁咩意思咧？就因為我知道咧，我相信呢位神咧，佢係同我認識，或者係我好朋友，或者佢係有能力為我解決任何困難嘅，因為佢係神。佢天地宇宙佢都做到啦，我話做到，佢都知道我困難，佢肯幫我困難嘅。嗱，如果你有咁嘅靠山嘅時候咧，你裏邊有平安啦。嗱，呢個耶穌點樣講啊？佢話我留下呢個平安俾你哋，我呢個平安俾你哋咧係我賜俾你嘅，即係呢個神話我俾呢個平安俾你，就唔係世人所賜嘅。嗱，所謂世人所賜就話咧，有人話我幫你啊，幫你揾份工啊，睇你揾多啲錢啦。我去你屋企同你解決下家庭問題啊，或請個咩嘢輔導啦，有呢種東西。咁呢係世人所賜同你教，但係呢個唔係世人所賜。世人所賜就話咧，如果你教得掂呢個平安，你搞唔掂你要憂愁又要膽怯啦。咁耶穌話咧唔係，我賜呢個平安咧，就你唔需要憂愁又唔需要膽怯嘅。即使你係仲係有好多滿途有困難咧，佢都可以俾我哋有呢個平安嘅。佢仲最後話咧，話你煩惱負擔重擔，即係如果你有好多困難嘅，有人話我咁羅醫生你容易講啦，你又好啦，我鬼咁多問題噶嘛。有重擔嘅，咁耶穌話：如果你有重擔咧，可以去到耶穌嗰度咧，佢可以幫你孭呢個重擔，俾你哋得到休息。嗱，所以我唔知大家在座有幾多人咧，而家你心裏邊有重擔。如果有嘅話咧，你學一下去揾耶穌，佢同你擔啊。嗱，我成日都要中意講呢樣嘢啦。話有一個人咧，佢擔嘢咧去街市賣，一個伯爺公啊，好老噶啦，好似我咁老噶啦，70幾歲咁樣。咁啊擔一擔好重嘅嘢咧去街市賣，佢要行3里路去，喂行咁辛苦。突然之間有啲貨車行過，個貨車司機，喂，阿伯你去邊度啊？我去街市咁，我要賣菜啊嘛咁嗰個司機話：你不如嚟啦，你搭順風車啦咁樣，我車你去啦，咁啊梗係好啦，費事行3里啊嘛。咁個伯爺公就1、2、3，咁於是佢就擔住嗰擔重咧，就走去個車後邊嗰啲大貨車仔咧。佢好啦，司機開車啦，佢仲擔住佢。咁司機喂，阿伯你點解咁擔啊？咁個阿伯話：你車我去啊嘛。咁司機話：你唔使咁辛苦，阿伯你放低嗰擔嘢坐喺前邊啦，仲擔住嚟做乜啦？咁嗱呢個問題就咁樣。耶穌咧係會為我，亦都係會為你嚟到擔你嘅重擔嘅。咁你咧就放低俾佢擔，咁啊去到街市咧，咁你咪抽翻落嚟咪喺度賣咯。嗱，咁即係換一個話嚟講咧，如果我有重擔，我交俾耶穌，我心裏有平安。個後果係點啊？個後果咪我膊頭唔會咁痛咯，唔咁攰咯。個後果就係你唔會一路咧，仲有啲憂愁憂愁，以致令到你嗰個抗疫系統向下跌，令到你淋巴殺手少咗好多。所以呢個就，所以呢度講就話咧，你要你，所以耶穌就話你俾我啦。嗱，你俾我就有安息啦。佢話如果你負我軛就容易學我一樣識。佢話當你咁樣做，當你坐架車嘅時候咧，你舒服坐喺度，我就車你去啦。咁你就可以休息啦，唔需要咁辛苦。嗱好，咁啊今日咧我哋講癌症。癌症係一個比較唔係話好簡單，係一個好複雜嘅一個題目嚟嘅。一方面我哋要避免
所有唔同外邊嘅唔適當嘅刺激。呢個已經講咗啦。第二，你要幫自己咧建立起你嗰個防疫系統。你建立一個防疫系統就係我哋所呢個講嘅啦。你要盡量將你個心情放開，將你嘅心情打開。你將啲憂愁嘅嘢咧係放翻俾神，讓佢同你擔。咁咧，你當你心即係心安理得嘅時候咧，心滿意足嘅時候咧，你就會瞓得着一覺，瞓覺都容易瞓嘅，唔會失眠嘅。咁你就於是咧，你防疫系統咧能夠建立翻起嚟，咁你得到癌症嘅機會咧就少好多。好，而家我俾大家問問題啊！大家有咩問題要問㗎？係。我想問下，食嗰啲辣嘢會唔會刺激到？嗱，而家我哋所知道辣嘢咧，就一般嚟講唔會，我仲未人聽到係會引起呢個癌症嚇。嗱，咁啊辣嘢就會刺激都會刺激個食道，都會刺激個胃。有啲人食辣嘢咧就會引起佢嘅胃潰瘍或者胃發炎。但係咧就辣嘢我或者你唔係啦。如果你日日食辣嘢，一日食3樽辣椒，或者你就可能都搞唔掂啊。但係咧一般嚟講咧就未曾引起癌啦，不過就會引起發炎，可能會引起食道發炎，可以引起胃發炎或者胃潰瘍。係。骨刺咧，骨刺咧就係有好多時有兩樣嘅骨刺啦，一樣骨刺生出嚟嘅骨刺啦，有啲人就腳間生骨刺，有啲人喺個脊骨度生骨刺。咁呢個就唔係同癌冇關係啦。不過你哋可以問咩問題嘅？咁佢自己嗰個隻腳咧，佢自己會即係爆拆。嗱，腳爆拆就唔係骨刺喎，骨刺係骨嗰度生出嚟嘅叫骨刺喎。你爆拆咧，通常佢有兩方面啦。如果天氣太過乾。太過乾或者又你即係或者凍同埋乾，你就會有皮膚就唔夠水分爆拆。但係另一種爆拆好多咧，就係同一種霉菌嘅感染啊，我哋嘅 fungus infection。有啲霉菌感染咧，就會令到佢爆拆。咁你爆拆你要搽啲藥膏啦。如果你話你係因為乾嘅，即係天氣乾引起爆拆咧，你咪搽啲潤滑劑咯。但係如果你話因為係霉菌引起嘅爆拆，咁你咪搽啲殺霉菌嘅藥膏咯。係咁樣。嗰個唔該，係。先頭佢話李醫生講嗰個搽啲花生醬嘅大腸癌係咩意思啊？唔係，嗰時嗱有一種嘅叫做診斷大腸癌嘅咧，就佢咧你去咧佢就其實要檢查你嘅大便嘅潛血啊！嗱，即係啲大腸你要見個醫生，我嗱你點樣知道有大腸癌咧？咁通常嚟講，醫生會問你㗎，你大便正唔正常啊？你話我好正常嘅，日日都係咁樣，每日即係日都係一次大便又成形一嚿嘅，咁通常都冇問題嘅。但係你話唔係喎，我最近一年咧，我大便有啲改變，我習慣喎。我又有時候屙唔出，但係有時又瀉，咁陣間又今日便秘，聽日又肚瀉咁即係你習慣改變，嗰個醫生就會懷疑你有大腸癌啦。咁通常嚟講就叫你嗱，你不如你照大腸啦咁。但係照大腸好辛苦㗎嚇，即係佢話會10年一次嗰啲就要你又要或者條管咁樣通入去你個由肛門通入去咁又泵氣咁好辛苦嘅。但係另外一種嘅醫法咧就唔係，就係嗱你俾我一啲大便嘅標本，嗱我就俾3張嗰啲細嘅卡仔你，咁你咧就攞翻去，嗱你跟住咧你跟住嗰屙個3篤屎咧。每一次屙一篤咧，你就揾個牙籤挑少出嚟，就放喺嗰個卡片後邊，咁然個卡後邊，然之後冚翻住佢就吸嘅。咁於是咧，你又可以寄去俾醫生，咁個醫生咧就用一啲藥水咧就滴一滴落去。嗱，咁呢個咧就叫佢驗大便潛血。因一般嚟講咧，如果你大便有血啊，你紅，你話我大便紅當當嘅，成個廁都紅晒，你唔使驚啊！呢個就差唔多擔保你唔係大腸癌嘅。呢個一係就痔瘡破裂，一係就叫做大腸縮實症，呢個就唔係癌嘅。如果你真係有大腸癌咧，你睇大便係一樣嘅，冇顏色冇變嘅，都係黃色啊，都係咁樣少少咖啡色冇嘢嘅。但點解咧？因為如果你有大腸癌咧，你嗰啲大便出嚟嘅時候，佢就會喺呢個癌一路經過嘅時候咧，就擦你個癌咧，就帶咗少少嘅血，可能得10粒8粒嘅紅血球啊，或者少，咁你睇唔到嘅咁。但係咧，你要用一啲化學嘅嘢滴落去咧，佢會轉色。如果冇血咁啊唔轉色啊，但係有血轉咗藍色。嗱，好特別個藍色，即係我哋一般嚟講大便有幾多人大便會藍色嘅？咁啊冇啊嚇。一般嚟講，你大便唔會藍色嘅啫。咁但係咧，佢就俾啲藥水滴一滴你就啦，即係你滴落有，如果變藍色就你有血，嗰啲血就叫潛血。嗱，咁即係如果你有潛血嘅時候咧，
即係話你大便有全部，咁佢就叫你去照大腸。如果你話我10年我一路照都冇嘅，你咪唔使照大腸。嗱咁嗰個咧，佢話搽花生醬嘅意思，佢就講即係用一個比例啫，即係話咧佢俾你，咁你攞咗3張卡挑一挑，咁你就刷一刷咁攞去驗。咁呢個就係我哋叫做驗大腸潛血，呢個就係大腸癌嘅一個試驗嚟嘅。你自己都可以做嘅，不過你冇嗰啲藥水，你又唔識睇，咁你就叫俾醫生做啦。其他問題？做嘅醫係護士做嘅係。有冇問題？仲有冇咩問題？佢有大腸啊，有息肉，佢拎咗出嚟。嗱，大腸息係啦，大腸息肉就唔係一定係癌嚇，但係我哋一般嚟講，啲醫生就講咧就話咧，好多大腸癌咧就由息肉變嘅。咁但係咧，如果你有一粒息肉，通常嚟講咧，你5年之後，甚至7年之後，佢先開始變。所以咧，如果我做醫生同你照大腸鏡，發現你有一粒息肉嚇。咁我即刻同你攞出嚟喎，你唔需要開刀㗎，你可以照大腸鏡嗰時可以將攞出嚟。咁你話點解要攞出嚟？攞出嚟佢驗係良性㗎，冇癌㗎。咁醫生話我一定要攞出嚟，因為如果我唔攞出嚟，我留喺度咧，可能留多3-5年咧，嗰粒息佢就會變咗癌㗎啦。但係咁點解你話頭先羅醫生你話5年之後先嘅？咁因為你唔知嗰粒息佢已經有幾耐啦嘛，因為嗰粒息佢喺你嗰度可能已經有咗3年啦咁。咁但係你如果你再等多3年咁或者5年咁，你咪會變癌咯。所以息肉咧就本身唔係癌，但係通常嚟講，我哋見到息肉咧，我哋多數會同你即係攞出嚟嘅嚇。嗱，如果你攞息肉嘅時候發覺已經係癌，你話咦，你息肉已經變咗癌咯，已經一半係癌咯，而且你係下邊係癌喎，咁我攞息肉出嚟之後咧，可能要再手術㗎，即係你要翻去息嗰度要同你切腸再接腸。有冇其他問題？嗱咁啊，今日就時間晏啲啦，咁啊大家都通氣啊，唔問嗰個問題啊，咁而家我就將時間交翻俾阿 Bear。